咁首先第一樣感謝華永會咧一路以嚟咧，真係都以一個比較廉價或者市民可接受嘅提供一個殯葬服務啦。咁而家你哋引入一個可續期嘅龕位嘅安排咧，我自己係表示支持嘅，因為其實呢一個我哋都一路以嚟之前政府都面對龕位供應、龕位不足嗰個情況，點樣去可持續落去咧，都係考起大家嘅難題嚟。咁不過我想問一問，因為我見文件裏面咧係講，因為而家華永會旗下咧係有4個華永嘅墳場嘅。咁咧就主要咧，而家就會係喺將軍澳同埋荃灣嗰個骨灰安置所咧，就係會有呢一個新嘅可續期嘅機制。咁另外嗰2個墳場會唔會引入呢？定係話你係分階段，定係而家我哋呢個係呢個修改呢個1112A 章嗰個建議，即係幾時你係全部可以做晒啦？呢個第一。第二呢，就係其實呢都有留意翻呢，其實有其他宗教團體啦，即係譬如天主教墳場呢，其實喺舊年呢，就係已經用咗一啲嘅棺葬墓地，因為火化多咗。骨灰龕需求多咗，佢就調轉將嗰個墓地呢，就分為18個，好似比較細格啲，即係本來一副棺木嘅用地，就用一個比較環保嘅綠色殯葬呢，嗰個骨灰龕呢係可以溶解嘅。咁10年之後呢，其實就歸於泥土啦。咁之後又再可持續啦。咁所以我想問下，除咗而家我哋考慮呢一個可續期嘅機制之外，會唔會再好似頭先局長都講啦，有一啲嘅墓地呢，其實個用法，我覺得即係舊年有天主教呢一個嘅墳場去做，其實咪可以都參考下，因為可持續落去，除咗龕位之外，我覺得墓地啊，因為已經我哋成功移風易俗咗啦，即係骨灰龕即係用火化方法。已經係普遍，反而咧係棺葬墓地咧，而家反而咧係有選擇，咁會唔會更加善用棺葬墓地？呢個第二條問題。第三咧就係嗰個永久性家族龕位咧，一般就可以安放6位先人嘅骨灰。我想問下大概咧嗰個數目咧，嗰個數量可唔可以講到俾我哋聽係有幾多？即係佔你哋嗰個嘅龕位嘅數量。即係我哋喺度評估緊即係我哋而家個實際需要，其實係咪有真係好多家庭係可以用晒6個位啊？定係話咦，其實都可以再細分啲喎，因為未必係咁大家族啊，而家可能都係未必係6位咁，所以真係想問下仲有冇啲咩彈性咁啫？唔該，局長。首先第一個問題咧就係點解會講先喺2個墳場度做咧？因為佢將會有新嘅設施。咁所以我哋以後咧，其實華永會若果我哋再有新嘅骨灰龕位嘅新嘅設施啦，我哋都係只會提供可續期嘅龕位㗎啦。即係我哋唔會再咧除非一啲嗰啲永久龕位，就除非係以往已經喺度嗰啲。如果係新發展嘅咧，我哋都係提供可續期嘅龕位。咁所以係咁。好快一句，咁重用嗰個龕位係咪都會用新方法？重用就係如果佢係永久，我哋就會重用，但係嗰個係好少嘅，咁所以嗰個比例係非常少，我哋只係留翻好少可以咁樣用嘅啫。一陣間可以請如果有需要，我請華永會同事補充。另外嗰個可持續嘅或者其他嘅一啲殯葬嘅方法咧，其實喺華永會裏邊咧，我哋已經除咗有而家嘅墓地啦同埋龕位之外咧，其實我哋有撒灰嘅花園啦，咁我哋都有其他嘅一啲設施嘅。如果陣間我哋有時間都可以請華永會嘅同事去介紹我哋而家喺呢方面嘅嗰個工作嘅。咁而我哋嘅撒灰花園呢，就主要嚟講喺荃灣啦，我哋會有啦，同埋喺將軍澳呢2個最大嘅。咁你至於話柴灣同埋呢個香港仔呢，因為係較為舊嘅場啦，咁呢啲呢就冇呢個合適嘅地方去建設呢啲撒灰花園。咁但係我哋個將軍澳嗰邊嘅撒灰花園呢，係非常之有特色嘅，